笑一笑，深呼吸。今日你笑咗未啊 Hello，大家好，Denise 大家好啊，Apple。又一個星期啦，嗬。係啊係啊。點啊？Apple 係咧，你以前咧咪都有幫人睇下塔羅牌咁樣。有啊，係係啊，啊。我記得你嗰陣時都即係幫好多人睇，都好似話好準嘅喎。啲人話準咯。係嘛？係啊，咁但係而家好似比較少睇啦。係啊，因為嗰陣時點講咧？其實我主要去學嘅，就係有個朋友，咁佢咧就係我個好朋友啦。咁佢一日打俾我，佢話我要攬埋個仔跳樓死。嚇！係啊，就係呢件事。咁我就好驚。即係而家講翻起都真係有10幾20年前啦。咁我就好驚。咁佢又係咧好信咧，你知我以前都係八八卦卦啦。總之城中咧有啲咩勁嗰啲玄學家，我哋就去睇㗎啦。就咁佢有錢過我好多啦咁所以佢咧就仲睇得勁。咁我陪佢去嘅，因為佢信任我啊嘛。第二啲佢梗唔帶佢啦，信任我，咁我就陪佢好多嘅。嗰時嗰啲咩中山阿姑啊，咩萬佬啊、陳山啊，萬公陳，即係大家都聽過㗎啦。即係好多，總之好多城中富豪都信嗰啲啦。董慕哲啊，呢啲聽過啦咁跟佢哋去，咁我都見過晒呢班人嘅。咁嗰時好低呢啊嘛咁都覺得好似幾準喎咁。咁跟住咧，我朋友咧就唔知點解咧就乜嘢都唔聽，即係我嗰時都同佢講，我喂唔好信到咁十足喎。我話有錢還有錢啫，都唔使擁埋副身家，即係我覺得唔值得啊。我話咁佢話你唔好理我啦，你陪我啦咁樣。我好啦陪你，因為其實我驚佢俾人呃啦。有另一個感受就係咁，結果咧你知啦，批晒命啊，即係講個家庭啊、事業啊、啲仔女啊咁樣。都係咁啦，發生都幾準嘅，你唔好話都幾準。咁好啦，咁但係最後一次咧我就驚啦。佢話要攬埋個仔跳樓，咩原因咧？佢覺得個仔唔聽佢話咯。咁佢好緊張個仔嘅。咁都冇辦法啦。咁跟住咧，我就知道佢好信呢啲嘢啊嘛。因為後期我都唔係好信啦，已經。我一學咗佛之後，我開始知道因果緊要啲。咁我後期我都唔係，我唔信意思，我唔係話否定玄學。我覺得佢係一個統計學。我覺得你可以知道，而係去改。就唔係知道咗去迷信，唔係呢樣嘢。咁好啦，因為我針對佢，我知道我講乜都冇用㗎啦。咁我咧就啱啱嗰時我就識咗個朋友。我點樣識佢嘅咧？我都唔記得咗啦。咁總之佢就話佢教塔羅牌嘅。咁我覺得佢一個好後生嘅小姐嚟嘅，好靚女行我覺得咁我覺得點解咁得意嘅咧？咁樣。咁我話，既然你又睇咗，連得董慕哲嗰啲都過埋身啦，你冇得再睇㗎啦嘛。我話我最近咧就識咗一個塔羅師啊。我話睇下佢幫唔幫到你啦咁樣，因為我中意信呢樣嘢啊。咁好啦，咁跟住我就同我個塔羅師個朋友，嗰時我未學㗎。我就同佢講，我朋友個 background 就咁嘅。我話唔知你幫唔幫到佢，因為我好驚佢自殺啦咁樣。最慘係我攬埋個仔跳樓啊！哇咁好啊好，因為佢又好心㗎。我呢個朋友佢好好啊，你帶佢嚟啊咁帶嚟就我仲記得喺太子名寶石餐廳，而家仲喺度。咁坐低。坐低咧就同佢揭牌啦。我唔知大家有冇玩過塔羅牌啦咁揭一揭咧就話，佢其實你個仔好好。佢只不過佢而家未有信心。嗱，你諗下我朋友咧係可以點咧？嗰啲叫咩康樂組啊？喂，打乒乓波啫，佢係請國家教練隊嗰啲教練落嚟教佢個仔嘅。即係咁你就知道佢係點樣對個仔啦。咁但係問題上佢個仔一啲都唔欣賞，同埋又唔去，咁佢咪好激氣咯？你明唔明啊？冇興趣咪唔去咯。佢原來收尾唔係個塔羅牌師傅講咧，佢其實唔係冇興趣。其實你知唔知你個仔需要乜嘢？佢就話唔知啊。佢需要你嘅愛啊，係你陪佢去啊，唔好叫個工人陪佢去。哇！佢好似如雷灌頂咁啊！咁呢個第一個 point 啦，第二個 point 就係話，其實你個仔第時大個係一個好叻嘅男仔嚟嘅。佢不過你唔識栽培佢。咁佢講去問佢，咁應該點栽培？佢冇嘢㗎，你個仔根本就非常聰明，你只係一樣嘢啫，就係陪伴，就係愛，唔好否定佢，唔好批評佢，就得啦。咁跟住好好咁，我見我 friend 咧，其實我覺得阿 Miss 我咁叫啦，阿 Miss 其實唔係講好多嘢，真係唔係講好多嘢。跟住我哋已經食嘢啦，但係我見到佢咧就好似咧好瘦咁啊！呢套，
跟住佢就當然係咁樣對個仔啦。而家個仔梗係好叻啦，3個 master 啦，又食埋素啦，係啊，真係好好啊！即係而家個仔個女朋友又食埋素啦，即係個家庭好幸福啊！即係呢個仔仔而家講翻10幾20年前啊嘛，咁佢而家都係30歲到啫個男仔，所以我就係話有時玄學咧係幫到人嘅，但係冇呃佢喎。我講埋佢先，跟住我問佢幾多錢啦？你知唔知我個朋友點啊？嗱，呢啲咪真係好嘅玄學家咯。佢明知我 friend 有錢㗎，佢話我冇諗過收你錢，我希望你好好善待你個仔，同埋善待自己，於願足矣咯。哇，係咪成個光環啊？咁開始我就覺得個老師真係好，咁我就開始學，我就請教佢，我話其實我可唔可以跟你學？係我問佢嘅，咁跟住佢就話。佢話我唔係立亂收徒弟嘅，佢不過我睇到你嘅人都係善良嘅人，你唔會愛嚟呃錢，所以嗰時你都知我睇塔羅牌啦，我都叫你哋㗎，唔使俾錢我，捐去你認為你自己中意嗰個慈善機構，你亦都唔需要話俾人幾多錢，總之你捐就得啦。即係其實我學呢樣嘢都係想幫人啊，咁就係咁嘅事咯。所以你問起我咁啊，都大家分享下啦。所以而家就憂少㗎啦，除非我覺得嗰個人係我好值得要幫。即係我唔係分別心啊，而係我覺得學咗佛之後，其實唔需要用呢啲方法咯。因為呢啲都係叫做有形啊，有相。好似我老師話齋，你越玩越準㗎。因為你學咗唯識，你就知㗎啦。因為我過往生一定係有呢個種子啊嘛。因為我 Miss 都話啦，佢話佢睇就知我悟性好高㗎啦。我一睇啲牌，我講到晒嗰啲嘢。即係咁咯。即係你問起呢樣嘢就去交流。不過頭先你嗰位朋友解説嗰啲牌嘅時候講嗰啲嘢，其實 apply to all 都係啱嘅。點樣對佢個仔？又未必嘅，因為你要用愛用陪伴。其實你講所有嘢，啲媽媽都會岌晒頭㗎啦。你講呢一啲説話嘅。嗱咁又唔係，咁你話個仔叻咧，未必真係叻喎。佢而家真係叻喎。即係3個碩士唔簡單喎。仲要佢除咗學術性叻咧，係個品行叻，對我哋好有禮貌。一表人才，仲食埋素，心地好善良。即係呢個係，所以咪統計學咯。咁但係而家講緊10幾年後，咁當然啦，佢中途如果佢 side check 咗嘅做壞事嘅，咁啊梗係唔會有咁嘅果報啦。係啊，因為其實呢啲八卦嘢好多人都中意睇㗎啦，即係無論係睇相啊、紫微斗數啊。唔係嗱，第呢我又咁講，我哋就唔可以用我唔好介意啊，唔好用八卦。人哋真係有學術嘅，有依據。即係好似頭先你咁講，其實係我哋八卦唔識嘅。我講緊大部分人個心理係八卦。因為心理上啲人去睇係因為自己覺得自己有缺失啊嘛。咁亦都覺得自己好多不足，所以就好想去揾。點解咧？即係想揾個原因啊！揾到究竟點解我會咁咧？我嚟緊係咪咁咧？我嚟緊好唔好咧？即係呢個係人嘅八卦心理。即係我唔係話呢個學術係八卦。呢一個係無論你係紫微斗數定係咩掌相啊，定係咩奇門遁甲都好，你全部呢啲咁嘅嘢都係一啲統計學。係啊，好多嘢都係計數出嚟，術數嘛，計數出嚟嘅啫嘛。咁你學呢一門學問嘅時候，如果你有上過啲堂，你都知道，你都係計數出嚟，同埋。其實都要好睇嗰個老師啦，當然。咁譬如頭先提過之前我哋傾偈提過嗰個姓楊嘅啦，某君。咁佢咧都出嚟教班㗎，但係我又冇上過堂啦。咁但係我有朋友上過佢堂啦。佢話上第一堂，佢就用第一堂嘅時間去同大家講，唔好迷信。佢都係個好正直嘅人嚟嘅。係，同埋佢唔係收天價，佢係收啲好合理嘅價錢咯。即係學嗰啲嘢就係其實人人都應該有機會學㗎啦，你唔係。要人哋有某啲人要拜師要俾幾廿萬㗎嘛，係有呢啲人㗎嘛，係啦，要跟佢又學乜啦，成日跟住好似徒弟咁樣啊，嗰啲要俾幾廿萬咁，我心諗點解收徒弟要幾廿萬咧？真係奇怪。咁佢哋嗰啲正規課程嘅正常合理價錢啦，咁但係你學係睇你抱一個咩嘢態度去學。不過我以前都係其中一個八卦嘅群眾之一嚟嘅。我有好幾年咧，連續幾年咧，我都新年去睇流年嘅，係即係過年前啊，明白，去睇流年啊，去睇下下年會點咧咁樣。咁你知係有晒幾頁嘅 report 㗎嘛？即係你睇完之後會寫翻幾頁紙俾你。你1月份、2月收你錢。1月份要收錢啊，當然係啊。如果唔係點收你錢？咪咯。咁啊，一至到12月份每個月份要注意啲乜嘢？點？係邊個月份咧就會有機會就破財？邊個月份有機會咧就會有姻緣？諸如此類咁樣啦。係總之有一啲咁樣嘅分析啦。咁啊整體咁啊就係嗰年咁樣咯。明白。咁啊不過睇咗幾年之後，我舊年開始冇睇啦。係啊，我都開始覺得其實都唔需要睇嘅。
有時都指點下迷津嘅。如果你問我，有時人咧，即係唔知你同唔同意啦。即係你順境嗰時咧，通常都係嘅，順境好少睇嘅，係逆境先會嘅，因為你已經對自己冇晒信心。你亦都覺得周圍嘅朋友冇人幫到你啦。冇方法啦嘛。冇晒啦。咁咪求神問卜都要。係啦，即係你冇計啊！正所謂叫冇計啦，又冇出路啦。咁既然亦都好多人都話玄學幫到嘅，咁啊去試下咯，係咪先？冇壞嘅 for reference， 但係千祈就唔好話咩種生機啊，又搞嗰啲即係都幾恐怖嘅嘢啦！我聽佢哋講啦。即係唔好諗歪咗，或者有啲人真係有啲心術不正嘅玄學師傅，可能真係會用呢啲方法去。啲巫術啊。係啦，或者去即係當然背後就梗係想揾錢啦。目的嘅想揾好多錢啦，就用呢啲方法去。但係好多玄學家覺得佢就係最慘就係救世咯，用呢個字係好得人驚嘅。即係佢唔係話自己係揾錢啊，即係反而你話我係揾錢㗎，我係靠呢度揾食㗎，冇問題喎，明買明賣。但係最慘就係話點解我哋佛教徒咧唔會睇啲，仲基督徒都唔睇㗎，就好驚叫神棍啊，係咪啊？你做神棍唔緊要，你咪講明咯，我係神棍，你信咪願者上吊咧。而家最慘就係佢哋用慈悲，用菩薩，用耶穌，用奉主之名嚟救世啊！話咁先係恐怖啊！咁憑佢一己之力何以可以？但係呢個世界好多迷咪咯，何以可以救世？喂，你又唔好話喎，好多真係好多迷眾㗎，好多嗰時我眼睇真係好多㗎，係啊，呢個就係咯，即係又係因果啦，因為你同佢梗係有緣啦，你梗係要還俾佢啦，你咁樣睇咧，你就又解釋咗咯，咁又放低，唔使諗得咁複雜啦。係咯，因為好多人都係有啲甚至咧去到話要咩用啲方法去揾翻自己前世係邊個啊？係啊。即係好似話係有啲方法㗎，我冇了解。有你心理學都有啦，你三世書嘛。係啊，有咩三世書？跟住又唔知去做一啲乜嘢嘅一個唔係叫療程嗰啲叫咩咧？即係總之你去參與嗰樣嘢，可能有1至2個鐘頭。跟住可能被進入一個類似催眠咁嘅狀態。係。timeline 啦，我哋叫。係啦，就叫揾翻你以前前世係咩人，喺邊度啊，點樣樣啊咁就話令到啲人話了解自己多啲，咁就知道點解今世我會咁啦咁樣，諸如此類咯。係有絕對有，即係我哋，所以我都好叫啲人。琴日好笑嘅，我有個朋友問我，佢話咧佢話唔好意思啊 April， 我知你好篤信佛嘅咁樣。咁好多人誤會佛就係你拜嗰個佛啦。咁跟住我同你講清楚，就係佛係解國者，你同我都有佛性嘅。不過成唔成到佛咧就未必啦，因為你可以成菩薩噶嘛，或者你繼續做人，因為六道輪迴你自己選擇啦，你做乜就咁啊，即係自己選擇意思，即係話你做咗啲咩因，自然有呢個果噶啦。除非你刻意去改變。好啦，咁佢話俾我聽好笑，佢話我曾經聽人講過咧，我真係嚇一驚啊！我琴日第一次聽，佢話其實咧。地藏王菩薩同埋如來佛咧係最貪心嘅人，哇！我真係第一次聽啊！點解咁講？係啦，我以為我真係食下飯都放低個碗，我係嚇親，我未聽過啊，因為你諗下，佢要普度眾生喎，貪唔貪心啊？佢要立晒喎嚇，咁樣我去 interpret 呢件事喎，咁你話佢唔貪咩咁樣？嗱，我哋學咗佛就梗係明啦。係。即係佢覺得度幾個人就唔貪，普度眾生就係貪。係啊，咁你點解要咁貪咧？咁其實咪就係着晒相，即係咁講。我話嗱，第一即係好在我哋真係學咗咁耐。第一唔該大家睇下佛教歷史，如來佛有冇講過一句話要普度眾生先？由佢個口出，個經內有冇講先？係後期，好似我哋老師話齋，我哋快啲讀下啲中國歷史，係後期啦。唐朝大開啦，好多道教啊、佛教啊，借助呢啲咁樣嘅名相啊，佢斂財啊嘛，因為求子就得子，求妻就得妻，係咪啊？又有病就醫病咁樣，佛菩薩保佑你，佛菩薩好慈悲㗎，普度眾生㗎，個個都幫㗎啦，係嗰陣時候傳呢啲嘢出嚟嘅。喺最原始如來佛出嚟度五比丘嘅時候，佢係皇太子㗎嘛，係咪？係啊。佢係冇出嚟話。阿老豆，我要去普度眾生，佢有冇講過啊？冇啊！佢只不過係出家去修行嘅時候，其實佢係想
真係揾到一個離苦得樂嘅方法啫嘛。係啦。佢冇諗過要度眾生呢件事，佢想揾到個方法啫嘛。係啦，而證實俾佢睇係得嘅，係解決到嘅，唔想六道輪迴原來有方法嘅，你要實修去證悟，係咁噶嘛。跟住啲五比丘佢係跟住佢噶嘛，皇帝派跟住佢噶嘛，跟住俾佢感化咗噶嘛，然後佢自己自願跟佢噶嘛。即係其實好多人唔知啊，好多人唔知啊，所以我就講翻呢樣嘢俾嗰個 Auntie 聽啦嚇。係咩咁啊？我係啊，我話所以咧嗱，有時候會講根氣嘅，每個人根氣唔同咧，有啲係活潑啲，即係可能你哋都有聽過㗎啦，話嗰個食肉和尚啊嘛，我食肉咧就咩酒肉穿腸過啊嘛，即係我食肉就唔怕嘅，我有功力，就算我飲酒食肉都唔怕。有講過㗎，即係講下祭癲和尚啊，呢啲都係民間嘅故事，佢只不過一個比例，即係話你去到某一個境界，其實好多嘢都係空嘅。你着咗相咪有咯，你唔着相就冇咯。咁但係問題上，你唔可以 interpret 就話喂，我今日打劫咗你，喂你着相啫，啲錢都唔係你嘅，不嬲都唔係你㗎啦。你唔可能將呢件事話我打劫係成為一件啱嘅事啊嘛，即係咁嘅比例，大家就唔明。咪好多人歪曲咗啲意思咯，唔明白就扭曲咗嚟講。係啦咁咯，即係我諗同玄學都一樣嘅。我相信玄學佢哋一發展嘅歷史我唔知啦，即係我都有跟啲玄學家學下嘢。咁但係人哋都係有族譜噶嘛，聽講有師傳噶嘛，有師承噶嘛。人哋好多咩老師啊，或者點樣，人哋最初係點嘅心咧？或者真係幫人嘅啫，冇諗好似而家咁樣可以開班授徒啊，俾錢嘅，即係比如當年嘅如來佛佢都係話俾你聽係點樣可以解決嘅啫，冇諗過你今時今日咁多宗派噶嘛。咁啊，希望大家即係要了解下呢樣嘢咯。係啊，同埋即係大家抱一個咩心態去睇呢樣嘢咯？即係第一，首先唔好迷信先啦。咩叫迷信先？迷信就係覺得講完嗰樣嘢。嗱，如果你聽講真，你去問，你就要信啦，係咪？如果你聽完又唔信，咁你自己又喺度背脊，同埋你知人係選擇性㗎嘛。好嘢咪信。即係自己啱聽嗰啲咪聽。好嘢係啱聽咪聽，好嘢咪聽。唔啱唔好嗰啲，咁啊，自己翻去又半信半疑，或者好啦，俾人哋講到啲唔好嘅嘢啦。譬如話你幾時會有劫啊？幾多歲又會？幾多歲又會死啊？咁你係咪成世都認住嗰樣嘢？會㗎。咁你咪搞到自己係咪先？咁你成日都諗住，譬如有人話俾你知我70歲會死㗎啦。咁你到69歲嗰陣時你點？你會點啊？你會使晒所有錢，定係去做你從未做過嘅嘢，定係去環遊世界，定係是但啦、本撇啦咁樣？咁會點咧？咁其實我覺得件事係完全係幫唔到喎，幫唔到個人。即係你知嚟做乜嘢先？你個目的。你知道係咪幫到自己先？如果你知嘅話，你係正面去睇呢件事，然後你去努力做。譬如嗰輪即係我都識有個朋友，佢學呢啲，不過佢唔係揾錢嘅，佢自己興趣學。咁佢都有講，其實佢個心學咗，都係覺得想幫下啲朋友嘅啫。係啦，咁佢話：喂，咁你知道嗰輪你係行緊運，譬如你嗰幾年係行緊大運，咁你有乜嘢你咪放膽去做咯。唔代表你行緊大運嘅時候，你坐喺度唔喐，啲錢會跌落嚟嘅。咁如果你嗰幾年係個運勢係低嘅，咁你咪自己避忌下，自己注意下咯。即係所謂趨吉避凶就係咁解啫嘛，而唔係坐喺度我乜嘢都唔做。即係所謂嘅宿命論就係你話俾我知我幾多歲會病啊，幾多歲會有個劫就一定係㗎啦咁。咁係咪一定咧？咁即係你試下，你話俾我知。我有80歲命，但係原來我一陣出街，我唔睇車過馬路，我行出去就企喺中間，你睇下我俾唔俾車撞死？咁我有冇80歲命咧？一定冇啦。係咪？咁所以呢個唔係宿命論咯，因為你改咗個姻緣啊嘛。因為你改咗個姻緣啊嘛，你刻意去改咗姻緣啊嘛。係咪啊？咁所以就又講翻我哋嘅 channel 就係你要學佛要比較要有智慧咯。要有智慧，你要去分別。如果你譬如真係批咗條命係你有60歲命，咁你要長壽嘅，咁就戒殺咯。即係你要相應㗎嘛。成日都話啦，你想有錢嘅咪布施咯。講得好清楚㗎啦，已經。即係你咬實呢樣嘢，你哋就知。所以我哋係可以改命，因為大家可以睇下《了凡四訓》啊，呢本書啊。我好細個已經睇，好細個喺佛堂已經聽㗎啦。即係又係講佢又唔會做到官啊，又好慘啊，又好窮啊，又冇仔啊，又會話講佢好慘，即
即係早俾人批命。跟住佢就上山遇到個高人啊嘛，個高人話聽唔係咯，你可以改咯。咁結果佢做咗大官啦，做山埋仔啦，家庭幸福啦，嚇！即係呢啲嘢就係你肯唔肯去改，即係人最緊要就係我成日都話有得改咯。係。你話如果冇得改啊，真係好可悲嘅。如果冇得改，大家唔使修行啦，唔使做嘢啊，唔使學咁多嘢啦，咪由佢係算咯，隨緣得㗎啦，樣樣嘢都係咪個天跌落嚟都係咁，即係你有就有，冇就冇㗎啦，係咪？有啲人係用呢個，我有啲朋友係用呢一個方式去生存嘅，或者生活啦。咁啊唔好理人啦，咁佢覺得 OK 咪得咯。我今日都聽到有一句，咪一句有個朋友佢都講得好好嘅，佢話當年佢個太太病啊，咁好後生陰公，就啱啱生咗一對仔女，真係好唔捨得啦，婚姻又美滿喎，好 sweet 嘅，咁梗係唔捨得啦。但係睇親醫生因為絕望啊，乜嘢都話冇醫，咁好似話齋，即係呢個男士咧就話佢唔信呢啲嘢嘅。咁但係因為佢要安撫佢個老婆，佢就帶睇呢啲玄學家咯，就食嗰啲咩神茶啊或者咩，但係即係起碼佢覺得俾到佢個老婆覺得，第一我盡咗力去醫佢，第二佢話佢個老婆個心都會有個希望，唔知得唔得㗎？但起碼都佢有個希望啊嘛，即係你唔會話見到所有嘅中西醫都話自然療法都話冇得醫，你個人好絕望㗎。但係睇到呢個玄學咧，佢就話。你可以試下咁嘅，你試下咁，即係不停咁樣俾希望佢啊。咁都 last 咗多幾年咯，即係原本話得幾個月嘅啫。係。咁有時我覺得有時呢啲嘢又無可厚非咯。即係如果有啲真係好嘅玄學家，佢哋真係用個心係幫人嘅，咁我覺得佢都係一個醫生咯。即係你當係一個心理醫生咯。係。即係佢唔係斂財啊，唔係呃人嗰啲啊。係。咁都係啦，如果呢個 case 其實嗰個玄學家嘅出現都係有個助緣啦。係啊。係咪？即係我哋成日講因緣果報啊嘛。係。咁所以即係好多時都話其實你睇咩三世書咧，咁你欲知前世因，今生受這事，你就知道你前世係乜嘢啦。你今世點解係高矮肥瘦啊、美醜啊、貧富啊，你就知道你前世做咗啲乜嘢，今世你究竟係即係大概都知啦。咁你欲知來世果，就今生作這事。咁你想將來好啲嘅，下世好啲嘅，咁你今世做緊啲乜嘢咧？你而家做緊啲乜嘢咧？咁你咪知咯。你咪知道。你呢個好嘅，呢個 topic， 不過今呢個長啦，我哋可以 cut，可以下一個 topic 講，因為琴日又有個朋友問我呢啲問題嘅。好唔好啊？好啊。差唔多啦。好啊，好啊。今次我哋講到咯，嗬。好啊，我哋下一次下一集延續呢個話題啊。好啊，好啊，拜拜。笑一笑。辛呼吸。拜拜。拜拜。